大家好啊！抌咗咁耐咧，終於的起心肝拍支 MP7啦。咁唔多講啦，呢支就係 VFC 嘅 MP7啦。嗱，咁如果大家要玩 MP7嘅話咧，咁市面上都係得幾個牌子嘅啫。咁啊 KSC 啦、馬記啦、VFC 同埋 WE。咁如果你話要做到1:1外觀又要靚嘅話咧，我諗都冇得揀噶啦。暫時淨係得 VFC 有出嘅啫。咁好似2018個槍 show 咧就有講過。KWA 咧係會出 MP7嘅，咁但係唔知佢個比例係跟翻以前啦定係點？咁 KSC 咧我以前都有一支嘅，正嘅喺馬記未出之前咧，佢個性能都算係唔錯啦。咁同期嗰陣時仲有支叫咩小米7嘅，咁就 WE 出㗎啦，咁啊完全冇跟真槍嘅外觀嚟做嘅，嗰支嘢就應該而家都唔係幾見到有得賣㗎啦。咁 KSC 嗰支咧有個問題嘅，如果大家有玩過咧，咁佢個煲咧就好細個嘅，就淨係得咁多嘅啫。正常嚟講，佢條煲咧應該前邊仲有一嚿嘢嘅，咁但係佢就冇。咁佢咁輕嘅煲咧，個後座力就應該都唔會大啦。咁之後出咗嗰支馬記咧，個後座力係大咗好多嘅。咁但係再對比起 VFC 咧，就更加唔使講啦。佢1:1仲要個煲咁大個咧，就一定最大後座力㗎啦。咁如果真係大家要玩外觀先決嘅話咧，咁係冇得揀嘅，只能夠玩 VFC 嘅啫。但係性能上咧，我諗大家都會揀馬記啦。雖然佢係細支咗少少，咁啊因為呢排咧就有世界盃咁趕住睇波，所以就暫時唔做拆槍住先啦。咁就分兩 part 嘅，咁呢一 part 咧就先講咗支槍外觀同埋啲感想先，咁再之後條片咧可能到啲世界盃完咗啦，咁啊做翻啲拆解啦，咁就大家會清楚啲啦。咁呢支咧係 VFC 嘅 MP7 嘅 Navy V2，咁即係第二代啦。咁我買嗰陣時咧就未有出過 MP7A1 嗰版本嘅，咁啊出咗 Navy 呢個先嘅。咁 Navy 就多條骨嘅啫，咁啊冇咗前面個 handle 嘅。咁呢支 MP7 第二代咁同第一代有咩大分別呢？咁主要有兩樣嘢嘅。第一呢，就係個外管。咁如果大家玩過第一代呢，佢個外管呢就連埋個內膽一齊出嘅，就兩片膠咁夾住個內膽嘅啫。咁嗰條外管呢就好易爛嘅。咁好多嗰啲鬼佬或者其他玩過嗰啲師兄呢都有講過呢，如果你要換火帽或者裝滅聲器呢，就好容易會咬斷佢前面個螺絲紋嘅，因為佢係膠嚟嘅。甚至乎如果你裝咗個滅聲器呢，因為佢都幾長啊，咁如果大力撞呢，就會咬斷咗個外管。咁個第二代呢，佢更新嘅地方呢，就係將個外管就分拆咗嚿金屬嘅，咁啊令到冇咁易爛。咁呢個 OK 嘅，我覺得係幾好嘅，解決咗佢以前一個咁大嘅毛病嘅。咁第二呢，就係較 hot up 嘅地方啦。咁呢個位呢，之前嗰一代呢，就縮咗入去，然後之後你揾個螺絲批扭去較 hot up 嘅。咁而家呢個呢，就更加方便啦。咁喺前面就加咗個呢啲咁嘅紋呢，令到你用手指都可以較到嘅。咁而家新嗰啲 VFC 嗰啲長火呢，都開始用晒呢一啲結構嘅。咁416啊、咩417啊、G28嗰啲呢，都係喺前邊個 gas block 位度咁樣扭嘅。我覺得呢個位係幾好嘅，反而做得仲好過馬記。馬記都仲要拆開支嘢喺裏邊扭，但係呢個就唔使啦，已經都幾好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啲打得耐都會鬆嘅，咁啊冇辦法㗎啦。呢啲就一係黐佢啊，一係自己就打幾夾就，然後之後要 check 一 check 個 hot up 咯。咁其餘呢，就應該我睇就冇乜大分別㗎啦。夾呢都係用翻以前嗰隻一樣啦，啲外觀嘢就做足㗎啦。咁個底嗰塊呢一塊嘢呢，佢就用翻 BB 彈槍個 marking。咁我就未試過係咪嗰塊片調轉呢會有翻真槍 marking，呢個真係未試過。咁就算如果佢真係冇嘅話呢，應該係可以買翻一塊配嘅。咁但係換呢塊嘢都幾麻煩，因為又要拆開個內膽之後先攞到呢塊嘢出嚟嘅，所以就暫時唔搞住啦。咁其餘呢啲 Made in Germany 嘅 marking 呢，就一定有嘅。咁啊下邊呢個trigger guard呢度呢，都有個咩 warning 嘅，咁好多 H&K 嗰啲短槍呢都有嘅。外觀就真係冇得輸㗎啦，1:1同埋又攞晒 license 呢，就淨係得 VFC 嘅啫。就算馬記雖然話做細支咗，但係佢都有個 Made in Japan 呢，就爭少少嘅，呢個真係冇得搞嘅。咁啊睇埋另外一邊啦。
正常嘢啦。咁呢邊就係個拉伸咗個 marking 啦，佢都跟翻真槍噶啦。其餘嘅嘢呢，就同上一代呢係冇大分別嘅，所有嘢上一代有嘅話呢，呢一代都有。咁啊，淨係得我頭先講嗰兩個地方呢係有唔同嘅啫。嗱，咁呢支嘢呢，我之前啲片都有講過呢，我係遇到兩個問題嘅。第一呢，就係煲頂嗰口螺絲呢，就滑咗牙啦，咁我暫時都未換嘅，咁遲啲可能要配翻兩口咁擺翻落去啦。咁呢個都小問題嚟嘅啫，咁只不過就係奇怪佢哋個 QC 係有啲馬虎啦。咁第二呢，就係個煲落啦。咁之前都講過噶啦，咁入咗夾之後呢，如果打空槍，未必次次可以煲落到嘅，要入晒蛋咧先可以做到煲落嘅。我暫時發現咧，就應該係如果隻夾咧喺裏邊攝得實少少咧，佢個煲落應該會推得好啲嘅。咁呢個都可以自己人手解決嘅，未必係佢支槍本身結構嘅問題嚟嘅。咁可能佢個夾啊，或者佢呢嚿膠個公差啦，呢個就要再做下研究，呢個真係唔知啦。咁裏邊隻飛機有冇換呢？咁我都要再睇一睇。我暫時都未有細心研究佢裏邊個飛機有冇換過。咁其餘就真係差唔多嘅啫，應該就冇乜大分別㗎啦。咁咧我啱啱玩呢，就覺得佢呢個 selector 呢都幾實嘅。佢由 safety 轉單發呢係 OK 嘅，OK 順嘅，但係轉做連飛呢就好緊啊。應該係佢裏邊本身都做得比較貼嘅問題啦。嗱，咁試多次啦 ，safety 啦，單飛好順嘅，但係要大力少少咧先轉到去連發嘅。咁呢個就小問題嚟嘅啫，純粹手感上好似唔冇咁開心咯，即係唔係格格都一樣力嘅。但係呢個就對於你操作都冇乜大影響嘅，支槍一樣 work 嘅。咁亦都冇乜大分別啦。咁喺後邊呢度踢一踢個掣，然後之後拉長佢，咁啊有個長啲嘅尾托啦，都係咧做得兩格嘅啫。一個呢度，第二個咧就伸到嚟呢度。咁再長啲就伸多少少啦。呢兩格個相差得咁少嘅啫。咁如果大家係想再短啲嘅話呢，就後邊再自己做多個凹位呢，就冇問題噶啦。咁但係我懶啦，亦都冇搞呢樣嘢，咁暫時用住咁先啦。有時咁短都夠嘅，或者打 CQB 可能直頭連個托都唔使啦。就咁都得啦。嗱，呢支槍呢，除咗頭先我講嗰兩個毛病之外呢，其他嘢都 OK 滿意嘅，未試過有啲咩大嘅問題發生過啦。咁唯獨是仲有一樣嘢嘅，就都唔係好關支槍事嘅，就係佢啲夾呢係非常難揾嘅。我買支槍咁耐呢，我都未見過街有得賣，上網訂都未必有嘅。即係我唔係好明嘅 VFC 啊，淨係做支槍啊，唔做夾啦，啊唯有等下啦。咁同埋啲夾呢，佢都冇 update 過嘅，所以買邊一個版本應該都一樣嘅。好啦，因為趕住睇波啦，做少少好快嘅總結先啦，之後先再拆槍俾大家睇啦。嗱，呢支嘢呢，我買都係真係為咗個外觀，同埋因為佢1比1個比例嘅啫。咁唔係因為佢個性能買佢嘅。如果揀性能嘅話呢，我自己都會想買翻馬記嗰支。但係真係兩支擺喺度 side by side 咁樣對比呢，就真係實在小朋友同大人一樣嘅 size 嚟嘅。咁落場呢支嘢好唔好用呢？就都 OK 啦。但係如果對比起 MP9 呢，就 MP9 會更加方便啦，因為 MP9 係再短啲同埋再輕啲。咁同埋呢，就個價錢啦。咁呢支嘢呢，而家喺街賣緊呢都2300左右啦，咁未計夾啦，夾就好似都係3嚿幾水一隻到啦。咁個入門價呢就中上啦，唔係話就係十分之貴嘅。但係如果你加多少少，其實已經可以玩長火。咁你2300呢就係得呢個長度嘅啫。咁就睇下大家係咪真係好中意呢支槍啦。咁而另外一個同級嘅 MP9 呢，佢係賣緊1000零蚊嘅啫。咁另外啲錢就可以留翻嚟做 upgrade 啦。咁就好似會划算少少，如果用嚟打 game 嘅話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如果你想做翻sales 個 setting 呢，咁啊 MP7 就必須要噶啦，同埋一支416。咁啊順便講埋我換咗啲咩啦。嗱，內部嘢都冇換過，連個殼膠同埋個內管都冇搞。
嗱，開膠遲啲應該都會換嘅，因為都係 VFC 佢原裝槍個 setting 嘅問題嚟嘅。佢個開膠咧就冇預隔離嗰隻耳仔咧去頂住個開咗嘅，咁所以咧打得耐嗰支槍咧就會喺裏邊會轉嘅個槍管。咁好多槍都有呢個問題㗎啦。咁如果之後有時間就換咗做楓葉啊或者其他牌子啦，呢個就冇乜所謂嘅。咁啊，首先就時鬼蛋白翻個 T1 先啦，咁都係方便瞄準嘅啫。咁前邊就配個 in sight 啦，咁暫時淨係得支 in sight可以 free 出嚟擺呢支度，咁啊用住先啦。咁啊一個普通 MOE 嘅輕加啦，咁就都係之前噶啦，又係個 PEQ 電盒，咁支槍都係用佢嘅，咁所以就咁，因為我就係有心機做一個呢啲嘅舊化啫，咁就用住先啦。遲啲可能買多個翻嚟再搞啦。咁另外一邊就冇嘅，冇搞過，係做咗少少噴塵嘅效果呢，就令到支嘢就似翻落場少少，冇咁新淨啦。暫時做住咁多先啦，因為咁支嘢就唔係玩咗好耐啫，OK 嘅。咁啊，順便試幾飛啦，咁啊全原裝嘅冇改過，咁都入咗.25G，同埋就用翻紅狼嘅氯氣，咁啊試一試啦。.6、.6、1.7、1.8、1.58、1.83，咁啊試咗6飛，咁平均都係.5啊，至到去.7咁上下，咁 VFC 嚟講正常啦。同埋而家天氣咁熱，咁想落去打 CQB 啊嗰啲呢，就需要降一降火啦。好啦，咁順便做下啲試射啦，咁都係打下空槍嘅啫。照計就同第一代呢係冇咩分別嘅，咁都用翻原裝甲啦。咁呢度順便都可以試埋呢，佢煲 lock 唔到呢個問題嘅。咁而家就冇彈，咁我正常程序都要加入佢啦。然後之後我拉，嗱係 lock 唔到煲嘅，係要有彈先 lock 到嘅，佢冇彈就唔得噶啦。咁我覺得都係因為佢個 Magwell 位太鬆啦，咁啊令到佢個 follower 咧就頂得唔夠高，咁啊令到個煲 lock 就唔暢順嘅。時得時唔得啦，不過呢個就睇彩數啦。咁喺我呢一支咧就幾隻甲都係咁嘅。咁 anyway 啦，都照試啦。咁而家係單飛，咁啊撳住個煲 lock 嚟打啦。清脆啦，同埋後座力係大嘅，咁應該係咁多支 MP7 裏邊咧，佢最大噶啦。咁而家就試埋個連飛啦，個連飛個掣頭先講過啦，都比較實嘅。咁試一試啦，個射速應該都 OK 嘅。OK 嘅，咁樣打咧就會煲 lock 到噶啦。如果你就咁插夾之後拉煲咧，係唔得嘅。唔知點解佢打晒之後咧，佢就會自己煲 lock 到。咁呢個真係要再深究下呢個問題究竟係點啦。咁啊，照打翻啲單飛試多幾飛啦。而家又 OK 喎，係佢個煲翻位嗰陣時咧，就有啲窒窒地嘅，咁應該都係要做下啲打磨啦。都唔係好影響個操作嘅，不過就個 feel 變咗咧。每次翻煲嗰陣時，條彈弓又好似唔係好夠力咁啦。OK，咁啊分享暫時咁多先啦，因為都趕住睇波，可能真係要完晒世界盃咧，先有啲時間坐低慢慢咁拆開支槍，同大家講下裏邊啲結構嗰啲嘢啦。同埋咧，啱啱 check 過自己個 channel 咧，就過咗1000個訂閱啦，終於。咁我自己都估唔到嘅，咁就多謝咁多位嘅支持啦。我都冇諗過自己喺度亂吹咧，都咁多人聽嘅。咁啊，十分多謝大家啦！咁期待咧就都可以繼續一個禮拜一條片啦。咁呢個我都會盡力嘅，咁就咩都會講下啦。咁唔一定會講槍嘅裝備啊，甚至乎開個 topic 一個命題作文啊，咁都會嘅。咁啊，睇下大家會唔會繼續支持啦。好多謝晒，拜拜。